其實就今日呢一條片咧，會係我哋嘅最後一條片。因為我哋都大話而家踏入第5年啦，準備26年嘅1月玩咗第5年啦。咁我覺得都係時候就停一停。喂，知唔知今日嚟搞咩啊？喂，唔知喎，我哋知好凍喎，大佬。今日我哋英國分部嚟到呢度挑戰呢一個嘅3分鐘食一個巨型餃子，所以你頭先不斷問我今日係咪 channel 出錢請食飯咧，我都冇正面回應過呢個問題。正確啲咁講啊，應該係憑你自己嘅實力去睇下你今日請唔請到自己食飯啊。如果你要俾錢食就15磅。幾大㗎？我睇片啊，好似係咁大到啦。哇，3分鐘啊！但係呢啲係你預咗佢係唔好食咯，可能個難度就係佢好撚難食咯。即係我唔知佢有冇嗰啲 trick 係細緻話你一定要嗌嘢食啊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我就諗住我哋乞衣嘅做法就入去食完隻餃子就走再去第二度食咯，一定唔會喺入邊消費。唔講咁多啦，我哋入去繼續講。Camman 又遲到，鬧佢啊！屌，叫佢食飯，爭佢1分鐘啫喎，搞唔到喎，咁我哋去第二度食啊！喂，頂走啦就，佢話遲咗，跟住佢嗰個 reservation automatically cancel， 跟住就冇咯。我好衷心咁講對唔住。侍應就同我講啊，咦，我哋好似冇再玩呢一個挑戰。唔係喎，我 book 嘅時候明明 remarks 喺度話，如果你係玩嘅話，你就喺呢度寫啦。咁啊算咯，咁我就走咯。怪個 Camman 咯，主要係。係啊，係怪佢嘅。咁係咪佢齊？係 Camman 提要負責咯。因為頭先佢擺咗個烏龍啦。嚇，你擺烏龍？唔係，其實係佢擺烏龍。係啊，係你揸機嗰度咁樣啊。唔會話呢條片就咁完噶嘛，我哋就嚟介紹下呢一間平民嘅 Pizza Union。係。咁啊係學生嘅恩物嚟嘅。咁但係其實今日條片嘅重點並唔喺呢度，我哋入去再講。喂，你介紹下呢間嘢啫。哦，其實咧呢間嘢咧就係真係平靚正喎。所以你今日就提攜後輩們，就帶佢哋呢兩位 Year One 嘅師弟啊嚟。估唔到佢哋係冇聽過。真係啊！真係呢個係乞衣界嚟講，你都算係。你都算係首屈一指。其實真係平靚正。頭先佢第一個反應係話：哇，有啲咁嘅7磅嘢你咁。佢係啱啱係俾錢嗰陣時係12，係喺俾錢嗰度大叫咗。係啊，佢係俾錢嗰時7磅有12咁樣喎。濕咗嘅係。係濕咗係真係，佢係真係濕咗。你嗌咗咩啊？呢個係咩？呢個係叫 Calabi， 係有火箭菜啦，係有啲意大利嘅腸啦。係，總之就好味啦。總之就好味啦。我次次嚟都係嗌呢個㗎啦。咁但係因為佢始終係平民價啦，參差嘅位係隻蛋咧，有陣時係熟晒，有陣時係唔熟。咁我偏向係佢流心嘅。今日好彩，好似都係流心嘅。咁但係總之咧就好食啦。學 Chester 話齋。啊！食 pizza 一定要係咁食嘅。佢個皮咧係比較薄嘅，即係佢係薄身啲嘅 pizza。佢薄得嚟咧，佢係出面嗰啲係脆嘅，所以係 OK 嘅。咁所以就好見仁見智啦。即係你中意食薄咧，就會覺得呢個係好味啲。但係我比較咧就中意食厚啲咯。另外係咪都有一間深水嘅平民？係啊，喺 UCL 附近係有間係厚啲嘅，個皮係厚啲啦。叫咩名？嗰間叫 Echo 同 Pizza Union 咧，即係我都試過幾個 pizza 啦。呢個咧係 Pizza Union 最好食嘅招牌。你話嘅啫，屌大力佢講嘅啫。純粹本人意見。但係咧 Echo 咧就係上次 Jerry 嗌嗰個，即係有嗰個雞同埋有Jalapeno 嗰個係 Echo 最好食。佢有咩咁出色咧？講真，
你唔識講，純粹好食。咁點解你每次食 pizza 都一定要加隻蛋落去啊？我去其他地方係唔賣 Fiorentina，因為我好驚佢嘅蛋係熟晒嘅，咁啊冇呢個嘅風味。但係其實我唔知最正宗係應該熟定唔熟㗎，我純粹中意食佢有流心。我覺得應該係唔熟。你覺得應該唔熟？但係你上次喺 Eagle 食嗰個熟晒，熟晒嘅，熟到仆街。所以唔可以喺 Eagle 買嗰啲咯。喺呢邊要食啲精緻啲嘅款，喺嗰邊就食啲粗魯啲嘅款。嗰邊嗰啲砌嗰啲咧就係最好食嘅。所以你話佢多肉啊，即係多嘢嗰啲咧，佢就一定係好食，即係夠粗獷。但係呢邊呢啲仔細少少整撚隻蛋落去嗰啲咧，就佢哋優勝啲。係優勝嘅。嗱呢啲咧就係 Pizza Union 咧，有時候會出現嘅情況係，即係咧佢咧會焗到窿邊，咁窿邊嘅時候咧，佢太脆咧就唔好味。係啊，即係燶得滯，硬得滯啫嘛。佢會有少少苦添啊，你明唔明啊？食損晒個口添嘛。係啊，嗱呢啲咧就係最完美咯，完美嘅狀態。嗱，仲有少少彈性添啊，嗱呢啲係好咯。嗱呢啲係太脆啦。呢個就係現實咯，即係你俾8磅，就係要搏一搏。係，講真有可能會搞鳩你。講真應該都係5成左右，機會係5成。嗱你睇下兩個5成㗎。係，講真兩。佢都衰啊！佢都衰。但係我哋又冇事喎。我哋嗰啲係人品好會唔會係？但係我唔知啊，但係有啲人都中意食啲好薄嗰啲，咁咪 OK 咯。其實佢而家個價錢上面咧，都因為通脹咧就貴咗少少啦。而家都講緊7磅幾8磅㗎啦。但係都算平民㗎。都算貴。其實講真，夜晚飯喺呢個英國倫敦食到7磅8磅喎。係冇可能嘅，基本上。係咯。嗱，講真，你攞呢塊試下。好，我而家試佢。嗱，我哋 Camman 未有得食啊，因為我哋喺度搞鳩緊。好啊，啱嚟。嗱，講真，我嗰個好味嘅，我會覺得係我 buy 佢今次第一次 buy 佢嚇，係我好有層次感啊，佢整得。但係反而喺另外嗰邊咧，所有嘢一次過湧出嚟啊，因為好粗獷㗎嘛整嗰啲嘢，但係你就啖肉同埋好滿足。但係粗獷係適合我哋呢啲人食㗎嘛，啱粗人㗎嘛。粗，但係呢邊咧就係層次感。喂，你俾8磅食 pizza 都食到層次感，冇得鬥氣啦。因為呢啲係新鮮焗嘅 pizza 啦，講得越耐 pizza 越凍咧，就越會柴皮嘅。所以我哋嘅 Camman 而家就喺度食嗰啲咧係紙皮級數，唔好講咁多啦，我哋都要繼續食。食完我哋有重要嘢宣佈。要真係有。其實就今日呢一條片咧，會係我哋嘅最後一條片，即係2025年嘅最後一條片。呢一定係剪喺個頭啊，cut 過。因為我哋都大話而家踏入第5年啦，準備26年嘅1月玩咗第5年啦，咁我覺得都係時候就停一停，唞一唞，望清楚我哋係仲想點樣繼續落去，因為我哋部分成員係有呢個嘅心同埋有呢個意思去繼續認真地去玩落去，而背後亦都有唔同嘅人去支持我哋咧，所以我哋想停一停，諗一諗，唞一啖氣先，就再繼續去做。咁如果心水清嘅觀眾咧跟得貼我哋近呢5-6條片，我哋都你當係一個試用期咁樣試緊一啲比較上認真少少、有系統少少去 run 拍片呢樣嘢啦。咁當然都唔係話好認真，都但係就嘗試緊有系統地去做。咁見到係有啲嘢係 work， 有啲嘢係唔 work。咁啊當呢一啲係一啲嘅測試啊、實驗乜都好咧。咁去到而家呢一個位，我就覺得好啦，我哋 cut 26年會做一個新嘅開始，而呢一個新開始。好坦白咁講啦，會有部分嘅舊嘅成員未必會繼續同我哋落去，有好多嘅原因嘅，例如即係可能假設阿哥同 Matthew 佢哋就可能比較上注重翻學業少少啦。咁啊好抱歉嘅呢樣嘢，我冇同之後冇遇佢哋嘅幾位隊員講清楚住。我可能你都要睇呢條片先知我哋有個咁嘅決定。咁啊，我相信佢哋都唔太介意嘅。例如 Matthew 啊、Jason， 其實佢哋都可能有呢一個嘅心態好耐，有呢個諗法好耐，但係純粹冇開口講。我覺得係一個成長階段咯。我覺得呢個係需要嘅。我覺得喺呢個 moment 係需要。喂，你知唔知佢直頭叫我執柒咗佢？冇呢個咩事。即係我哋本身早幾日有一個好比較嚴肅少少嘅討論啦。我啦，有佢啦，有機會啦，同埋內部2位幕後啦。
咁啊，佢同機榮都係主張話叫我喂執齊咗佢啦，跟住開個新台咯。咁啊，由零開始。講真，即係我覺得你而家個趨勢麻麻啦，但係。係呢個唔係主要個原因嚟。你講緊嘅麻麻係我覺得收視啊？一嚟啦呢個收視，但係二嚟就係你話你想去重整翻你嘅，即係你話你嘗試去拍啲認真少少嘅嘢啊。係。但係喺呢個過程中，你嗰啲反應唔係太好啊嘛。咁所以我覺得你呢個時候咧，你就要重新，因為你由呢個轉變啊，你有個轉變。我覺得你要停一停，你要揾翻自己究竟你想做咩啊？二就係究竟我哋而家喺邊咧？即係呢個 YouTube channel 唔會話我開咗個新台我就係另一個人㗎。咁但係新嚟報道嘅觀眾就會由嗰度開始識我哋咯。呢個係你哋想帶出嘅嘢。冇錯。咁但係喺我角度去諗，唔做都做咗5年咯。咁啊喺呢個位重新嚟過，喂5年前嘅我同5年後嘅我，盲嘅都知唔同啦。咁唔會話我5年嚟或者之後10年、15年我都繼續做嗰啲嘢，冇可能喎。咁喺呢個位停一停、轉一轉，我話覺得係可接受嘅。咁所以我就決定咗係唔執，但係就停一停。26年嚟個新嘅開始。我覺得喺呢度要同我哥同 Matthew 講翻少少一啲比較上係私人少少嘅對話，但係我覺得我係面對面講唔到嘅，因為我哋嘅關係係太過唔認真，同埋太過即係一攆埋一齊就係玩，就係喺度嬉皮笑臉咧。咁呢一啲嘅對話，我想喺而家呢一個機會講就係同埋謙哥，我屌佢，唔係淨係 Matthew 同埋 Jason， 即係 Jason、Matthew、謙哥你哋。咁但係 Jason、Matthew 當然重啲啦，我哋一齊玩完個比賽。但係我唔係想抹殺咗你哋任何嘅功勞啦。咁呢個台，尤其是我哥啦，同佢一齊5年前冇嘢做，就走去玩咗呢樣嘢。咁啊，好多謝你哋。其實大家都係一開頭一齊被逼去做呢樣嘢，做下覺得幾好玩，咁啊當係玩嘅一種玩具一齊去玩。玩到而家第5年，我覺得我唔出聲，你哋都會其實有一個感覺就係差唔多啦，夠皮啦。咁我想喺呢度講就係大家一個好開始，一個好結尾。我唔係話以後呢個台我唔要再見到你哋出現，只不過係我唔會再用一個逼你哋嘅心態話，喂，拍呢個拍嗰樣冇啦，冇呢樣嘢。你哋亦都本來都已經係冇呢個義務，而家我更加話俾你聽冇呢樣嘢。但係亦都歡迎，如果你話，喂，呢樣嘢會幾好玩，我親埋我啊，歡迎。不過以後嘅對觀眾，因為觀眾未必知我哋本身入邊其實係好混亂嘅，即係本身我哋入邊就佢係知啦。咁我哋入邊係本身就係因為當緊玩嘅，咁啊而家想認真做就唔可以再當玩啦。咁所以以前當玩嘅我唔識講啊。總之以前我阿哥同 Matthew 同謙哥大家當玩嘅嗰種心態咧。可能嚟緊就唔會咁經常會再出現啦，會比較認真啲。而呢個認真啲嘅製作嘅心態，我亦都唔方便帶入去我呢個玩嘅朋友圈入邊，因為我淨係想同佢哋玩，而佢哋亦都未必想參與呢個工作。我透露下啦，會有啲咩人係留低，就係我啦。你有信心嘅？咁喂，屌咁可以冇信心咩？即係我覺得係要咯。係咯，可以冇信心咩？冇，即係我可以補充翻少少嗰個亂啊，即係嗰個亂係純粹係可能之前係即係冇乜結構性啊，冇系統咯，係啊，即係純粹係即係你得閒啊咁樣啊，咁啊我一齊玩下啦咁樣啊，純粹係咁樣。即係主要係呢個係亂嗰個 part 咯，係主要係。咁係咯，咁即係需要一個即係唞一唞去重整翻呢樣嘢，我覺得係需要咯呢個。咁但係大家都唔好抱太大嘅期望咯，即係呢個位我要戴少少頭盔，就係我哋始終係學生啦，我哋做到嘅嘢係好有限嘅。咁但係我哋亦都會喺呢個有限嘅位入邊做到我哋最多咯。咁啊攰嘅係攰嘅，
係幾攰嘅，因為呢5年嚟係自私啲咁講啦，好多嘢由我自己一個人去支撐住啦，又拍又剪又出都係自己做嘅時候，咁嚟到呢個第5年想發大嚟搞就唔可以再係自己一對手做晒呢啲嘢啦。我哋一定會鳩落去嘅，你睇下我講呢啲嘢都講到咁鳩，你就明啦。即係我哋係鳩一定會鳩落去，但係我講得白啲，我哋今次嘅轉型嘅目的就係唔想再玩啲咁低俗同核突嘅嘢，想帶到娛樂俾大家之餘咧，亦都俾大家會跟到我哋睇到一啲你未必睇到嘅角度。就係咁樣咯。你手頭上傾好咗有好多唔同嘅大大小小嘅計劃啦。你問我有冇信心呢啲計劃係會行得好勁、好爆咧？冇。但係我哋全部人都20歲人啫，有咩咪試下咯，玩下咯。12位入邊咧，有一半嘅人都係冇預你哋留低。我相信你哋自己都會同意我去做嘅一個決定。我覺得純粹係要俾觀眾嘅一個交代。喂，屌講真，都係得個1200人 subscribe 啫。即係我覺得你哋冇包袱啦，係咪啊？其實多啲觀眾啦，話多話唔多，話少唔少啦。即係其實都真係冇乜嗰幾個嘅啫，都係我哋自己睇翻嘅啲片。真嘅，主要係希望觀眾睇到我哋呢個嘅改變咯，即係我哋睇到呢個嘗試去改變嘅一個態度咯。希望係我飲啖水先。係，我交代唔到咁多啊。總之等睇片。未來嘅方向咧，節目上面咧，我哋會保留嘅 vlog 呢啲一定保留啦，呢啲即係做呢啲係啲長壽節目。然後玩 J 呢個新系列都係會保留嘅，但係方向會有所唔同啦。鋪排上面會有翻少少系統啦。講清講楚呢個都係會保留嘅個節目啦。然後我哋嚟緊會可能開一啲新嘅節目，係比較上係同我哋嘅身份有關，就係做翻啲大學生有關嘅題材啦，例如係介紹下倫敦啲大學啊，或者係由我哋即係同你深入探討下我哋大學生嘅活動同埋生活，就想用我哋嘅角度嚟去俾你睇到一啲你未必接觸到嘅嘢咯。咁如果你都係倫敦大學生嘅，咁你咪睇到咯，咁你勁咯。咁但係啦，我哋想俾啲大學生以外嘅人睇到究竟其實大學生做緊啲乜嘢，同埋有啲乜嘢好得意嘅嘢去分享下俾大家。同埋嚟緊都會繼續有歐遊嘅。咁但係我哋嘅歐遊片咧，比起以前咧，唔會再咁冇目的去拍。就一日全部嘢錄晒，剪晒成日，做嗰啲咩廢嘢都剪晒出嚟，就會比較上重點少少啦，拍得就係咁樣啦。簡單啲講啦，前面嗰啲都係 bullshit 啊，總之就係想成熟少少，同埋有系統少少去運作所有嘢，而一啲冇辦法可以兼顧到呢一種認真少少去運行嘅成員咧，都好可惜地，比起以前少好多再出現啦。咁我亦都好撲街地冇同佢哋親身交代過呢件事啦。咁有份留低嘅就會知自己有份留低，但係冇份留低嘅而家你知咯。但係我相信都係其實我同你哋嘅關係，即係我講緊你冇得留低嗰幾位啊。我相信你哋係開心嘅，見到呢一個改變，同埋你哋亦都係冇所謂嘅，因為你哋成日叫親你拍片都係屌我老母先嘅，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即係我哋開一個好頭5年前，我開心地開始，而家亦都開心地半結束嘅，跟住再重新開始啦。咁多謝你哋嘅支持啦，即係多謝觀眾同埋多謝嗰幾位元老成員。咁就係咁，得嚟，嚟啦，你唔吹㗎？我唔知喎。係咁晚翻嘅房，喂嗱，我哋唔買低俗㗎啦，嗱唔講落去啦呢啲，係啦，我哋引到你啦，你以為我會講啲咩啊？你以為我話今晚翻入房吹你啊？我唔講呢啲㗎嚟啦。點你又唔講唔再講，最後一句。係啦，
都要補翻啲鳩嘢落去。係，唔係咁？我哋講咗唔會零鳩噶嘛。係啊係啊係啊！放心啦，我哋會鳩落去。使唔使講埋嗰啲咩重女嗰啲？哦，唔係，哦，sorry，係邊啲啊？講邊啲？你哋想多元化啲啊？我哋想迎合到多啲唔同類型嘅觀眾，想睇我哋搞笑嘅又有，想睇女仔嘅又有，想睇我哋拍啲資訊性嘅都有。我哋就係想多元化多元化，冇錯所以先轉型。唉，講到有啲眼濕濕。原本我哋就係太冇方向同埋唔知搞乜，咁而家就係揾翻個司機翻嚟行，跟翻個導航行咯。就係咁啊！真係 camman 真係攰啦，真係辛苦晒再講啦啦。佢同埋佢今日話佢請食甜品啊，仆街仔搞到我哋冇得食呢個嘅tâm靈。係咯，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笑喊悲喜，巨浪翻起，是在一起。聽朝散聚誰先飛，未及嘆氣，細字收起，曾同行一起的美，懇請每天好好地過安定還是冒險。約定再見，就會再見。